Hello，大家好，多謝車友支持豐田 RAV4 翻頭啦。今日舊客戶6年前嘅客戶感激。咁啊，介紹主機咧，咁啊講講個操作。咁而家係12月10號啦。咁我前日重新跑過翻呢部咧，係升級咗啦，已經係我哋全新優化到咁癲。依家係 V880S 嘅超級版本。咁我哋安兔兔跑分咧有70萬分啦，已經去到。咁啊，而家眼前見到呢個14.7寸啦。咁啊，操作上呢，就同以前大同小異啊。咁依家睇緊呢個超高清嘅影片啊。咁啊，呢部機可以出到 4K 嘅影像嘅。咁啊，依家呢個呢個主機呢，最新我哋12月份嘅操作軟件係早機。依家今日10號，咁我哋小弟係前日先搞嘅。咁啊，最新最巔峰嘅，配到埋我哋依家超級嘅360啦。依家呢個最新鏡頭，亦都係啱啱前兩日先翻。咁呢個下一條片先講。呢度講翻個主機啦。咁啊，主機呢度呢，咁啊太控啦。咁呢部車呢，就做咗高配。咁啊19年嘅 RAV4 零舍特別。咁點樣做到高配呢？咁啊自己動腦筋啊，非正常操作嘅認知做到啊。咁呢家呢個我哋又可以做到呢個。咁呢啲都係 option 啦。咁我講翻呢啲可以支援到嘅，俾大家睇睇。咁呢度有啲數據啦，咁原廠嘅設定啦。咁呢啲我唔讀啦。呢度因為呢度控制到嘅，但好多車款好多品牌都可以做到呢樣嘢。咁呢個 optional 嚟嘅，咁啊錢唔多嘅。咁啊按照需求啦。咁日常嚟講就係線控啦，即係線控就 OK 噶啦。咁呢度我哋可以切換啦。咁你最新版本 Disney 啊、Netflix 啊，咁啊呢啲全部都已經裝晒落部機度啦。咁同埋可以高德地圖啦，高德地圖呢啲必須嘅。咁喺裏邊可以用廣東話操作啦。咁我哋依家有外掛咪同埋內置咪有2個啦。嗱，咁呢度好簡單嘅，太子道西，咁啊好輕鬆就做到廣東話操作。咁呢啲經年累月去處理噶啦。咁啊呢個已經 OK 啦。咁主機嘅操作好簡單啊，其實好簡單，長按短按選擇。咁但係就分割啦，可以分割嘅情況呢，嗰個 APP 咧，即係個 app 啦，個應用程式呢，咁啊大家就唔好擺落呢個位得咯。其實呢個位等於嗰個分離嗰個功能咁解啫。咁分離咗落去，咁啊喺本機唔出現噶啦。咁啊做唔到分割噶啦，即係 Android 嗰個嘅特性嚟嘅。咁依家迪士尼咁計啦嚇，迪士尼咁依家喺後台見唔到，咁啊即係頭先我講嗰樣嘢啦。個定義就咁樣樣啦。譬如間要做翻佢做分割，咁擺翻第二個內咪就 OK 咯。咁開翻迪士尼咧，咁迪士尼應該係本身個第三方嘅支援嘅嗰個分割嘅。嗱，咁依家呢度，譬如間我哋用呢個做左邊，呢個做右邊，咁你 play 咪 OK 咯。咁我哋仲可以大細比例咧，咁你唔要就抌咗佢啦，就咁樣樣。咁平時操作咧，因為呢一個已經好完善啦，喺我哋個版面裏邊，我覺得都唔需要落去呢個裏邊個 icon 裏邊，因為都已經足夠。呢度可以擺幾個，其實呢個全部都支援嘅。譬如我哋而家唔要呢個，我哋自己 download 更多其他嘅第三方嘅時間咧，咁呢個全部出現翻晒，佢全部都兼容嘅。全部都兼容到嘅。咁正話我哋睇緊呢個12K 嘅片段啦，部機我哋可以睇 4K 啦，係嘛？咁依家呢度1440，因為我哋不足嗰個數據，我哋公司呢度咁啊夠啦。喺呢個畫面裏面區別唔到嘅，可以睇 4K 嘅。咁呢度咧，我哋有 AKM 最發燒嘅聲音啦。呢架車我哋換咗 Hertz 嘅喇叭啦。咁呢度聲音嗰度大家都知道部機嘅威力啦。咁就換咗前面一個因為呢架車散晒啦，個喇叭已經。咁呢度呢，我就唔示範聲啦，講嗰部主機14.7寸呢個超大，咁俾大家睇睇後邊，好似喺呢度。咁佢直接貼住嘅，咁啊貼住個主機呢，完全係冇問題嘅。咁啊大家就記住啦，有好多看似外貌好似嗰啲，尤其是呢行裏邊嗰啲，咁就嗰啲花言巧語我就唔講啦。咁
即係嗰個做法、身份位置唔一樣咁嘛。呢啲好似咁我做到呢個咁啊，都要動腦筋啊。尤其是豐田啲車，尤其是19年嗰啲，咁呢個19年嚟嘅，咁啊點樣做到呢啲咁嘅高配呢？咁啊動腦筋。咁啊呢個機已經係暫時最巔峰啦。咁啊改版啦 V880S。咁呢度最高去到12GB加512 12GB RAM 加512GB ROM。咁呢啲都可以轉啊。你需要用啲乜嘢？可以平時裝啲咩落去呢？咁呢多媒體，多媒體我哋呢個藍牙嘅聲音啦，收音機嘅聲音啦，呢度有 RDS 嘅收音機啦，呢度收到勁爆啦，收好多台。咁我手動追俾大家睇睇。停好多個台。咁呢啲按照佢停幾多？按照翻你本身嘅車啦，嗰個高頻嗰個信號俾佢有幾多？咁啊，大家有好多車主有啲唔會成日話機當然係好重要啊。咁你來源都好重要。咁呢個大家衡量翻啦。咁嗱，呢度我哋嘅插手指嘅位置啦，同埋hard disk嘅各方面啦。咁呢度我哋嘅最好嘅聲音嘅 DSP 設置啊。咁呢度我哋乜都唔需要，因為一般我淨係一條 EQ， 一個好嘅播放器，純自然輸出，原音還原，其他盡量就唔好用嗰啲味精啊。咁呢度小弟最中意呢個嘅界面噶啦。咁啊呢個 V880S 嗱，咁啊任何尺寸由9寸開始，到而家最大嘅14.7寸，同埋好多主機車款嘅即係嗰個專用嗰個唔同嘅專屬嗰個模具嘅面框啦，譬如間 Alphard 嗰啲啊，20、30係啊，Nova 80啊嗰啲啊，咁好多林林總總全部現貨。咁歡迎大家呢，有興趣請查詢嗱，因為文字上寫太多，大家就唔想睇嘅。咁講啦，就盡量精簡啦。而家已經係呢啲全部都有嘅。咁呢個360轉頭講第二條片呢個 CarPlay 藍牙高通5.1，咁啊最 top 呢部機噶啦。咁啊歡迎大家查詢 ，thank you。